導標標準時間而家係晚上10:03。被譽為杯賽專家嘅有物地有風，山空空，草原亦真好。同學聚會共踏青，春風暖，花香襯芳草。怒恨煩惱樣樣忘記，真開心過步。萬步攜手樂極談笑，開心走潮步。講廢你咩嚇死人啊！哎呀，爸爸、媽媽，走啊走啊！Oh, wonderful, huh? What you said. Thank you very much, my dear friend, huh? 等我哋。Oh, very good taste. 我唔係經理係邊個？嚇！你話唔係財哥，你話係經理，你究竟係邊個？你既然唔係財哥，點解係經理？你既然係經理，點解唔係財哥？你究竟係邊個？咪住，等我同呢個寶貝攞嘢先。寶貝，我要工人10個，妹仔20個。銀珠寶先，妹仔先。珠寶先啦。妹仔先咯。妹仔先咯。哎呀，真係怕你乜鬼都要啦！哦，乜鬼都要啦。救命啊！唔係咁猛啩？奶奶，唔係嘈。嘿，漫步啦，嘿，漫步啦，嘿，漫步啦。風天咁跳漫步馬王教到，人人跳舞叻，人人跳舞叻，人人揼地叻，人人揼地叻，搖搖揈仲叻，搖搖揈仲叻，冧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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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漫步，嘿漫步，漫步啦，嘿漫步啦，嘿漫步啦，風天咁跳漫步馬王又到，馬王又到。Tommy，乜你咁耐至嚟嘅？你約我嚟做咩？攤呢度靜啲，教務熟人啊嘛。你坐低住講啦。見到你神神秘秘咁，有咩事啊 ？Tommy，呢趟弊啦。弊咩？一日都係你咯。我咩嘢喎？我正話睇醫生嚟，佢話我有咗喎。個個都冇你咁論盡。哎呀，仲話我論盡添，咁你想點啊？
有乜點啊？我話你聽啊，以後唔好嚟揾我啊，你自己搞掂佢，知道嘛？咁你都算諗得到噃，我真係忍無可忍。嗱，你點會知道點非常重要嘅？將來喺法庭都會追問噶噃。邊有咁好命揾到啊？講咁多做咩？快查牌啦！冚唪唥唔係嘈。我乜仲嚟嚇？仲嚟衝啊嘛！冚唪唥唔係嘈。我唱啲歌仔俾你聽，聽完我要你乖乖地瞓噶噃，吓？哦。愛姑乖，愛姑大，愛大姑仔嫁後街，後街又有鮮魚鮮肉賣，賣唔晒，擠落床頭老鼠啦。哇！你做咩啊？咁樣？做咩啫？冇嘢。好啦，當週半夜做咩搞？咁樣噶，你咁衰噶你！哎呀，冚唪唥唔係嘈。小妹，你別驚，如果你驚狗，我幫助你。我真有魚啦！若果冇人買，仲要揾病將佢擠埋，咁大個屋企都等唔落嘅。送到出嚟都係冇用，我睇呢趟賺白捱頂啦，咁就唔使擔心嘅。係要買個咁大嘅冬瓜嘅咩？冇款佬請客都係食點啊？老婆真拍檔，啫你勤力又精乖。呢個飯煲幾大個？邊個飯煲？煲啫，嗱呢個咪係噃。你唔好講，你唔好講，我冇錯，係個社會逼使我咁做嘅啫。我冇錯，我冇錯，我冇錯。